今天我準備煮一個帶子的意粉。有少少奇怪，其實都因為即係畢竟阿媽佢廚藝一定好過爹哋嘅，咁就點解係會揾佢咁樣咯？喺上一年啦嘅復活節啊，咁我同我仔咧去到加拿大嘅時候咧，我同佢去睇學校，咁當中我哋喺一間餐廳食嘅一道菜嚟。啱啱開始即係讀書，即係升上中學嘅時候咧，其實因為一間比較叫做唔係咁傳統嘅小學。咁到一間去比較傳統嘅名校，咁啊對佢嚟講讀書上係比較難嘅。咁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個關係其實都當時有啲張力。即係我試過嚟將佢啲嘢即係掃落地下，叫佢再執翻啊咁樣。我覺得佢都好大壓力嘅，係。我就自己預備咗就叫做成個人生唯一煮嘅甜品就係綠茶布甸咯。不要太濕，因為如果問緊煎的時候咧，會比較難，同埋比較會黐鑊。OK 喎，你可以試一試啦，你攞嚟試下啦。咦係嘛？咦啦，邊個唔知？得唔得？感覺就都好開心嘅，因為就都好少食佢，即係為特登為我整嘅咁樣咯。不如你試下睇下得唔得？係咪一個好單眼？熟唔熟？佢眼得滯喎，眼得滯好似。其實緊要就係睇下你要落啱嘅份量咯。其實我睇佢煮嘅時候咧，佢又有板有眼喎。我之前成日有時催佢話啊，其實你使唔使要上網望下點樣煮咧？定係我就要煮一次咧咁啊？咁佢當時就話啊，得㗎啦，我會自己搞掂㗎啦。咁應該我估係。要加啲水先得。點解你咁敢食啊？啊，調翻轉咧，我咧就之前可能諗好多緊張啊，但係做嘅事都係手忙腳亂啊，到時都係。好，噔噔噔，終於完成咗呢個鮮茄帶子意粉。咁我哋試一試嚟，希望咧就係。都可以嘅。可以好食嘅，不過可以落多啲鹽，因為都少少鹹鹹地。參與一次，即係爸爸同個仔一齊煮樣嘢咧，俾佢知道一啲嘢咧，其實可能我平常冇點講一啲嘅諗法。咁當然我都睇下佢會唔會講一啲佢嘅諗法啦。咁呢個真係唔知道啦。咁我又煮咗個綠茶布甸就俾爹哋食咯。今次真係 OK 喎，真係似啲出邊嘅綠茶布甸認真嘅喎。你可以前兩日咧都嘗試過，今次係非常靚啦，我覺得係非常好啊。即係原來有時都要放心放手俾佢去做一啲嘢嚇。嗰次喺加拿大叫做即係睇學校啲之類咧，其實係有。拉翻我哋即係多少少，即係近一啲。最近我又讀翻書啦，咁我同佢講笑嘅，因為我嗰個 master 要讀嘅五年幾六年啦。爹哋讀完嘅時候咧，就應該一齊畢業嘅啦，應該一齊畢業嘅。即係都要多謝爹哋，因為其實佢又唔會話俾太多壓力我，但係同時都會即係幫我好多啦。佢比較即係放任我少少，學我想學嘅嘢啦，做我想做嘅嘢啦。啊，即係嗰種感覺就係、是、其實佢唔係再係。單單是你的仔的身份，而是一種合作、一種 partner 的身份去完成啊，即係一個 task。我覺得呢件事是將來他慢慢長大的時候，我哋一起要行嗰種模式。我希望就是今次俾他知道其實即係一個父母的心情其實可能未必係佢個成績上是點樣，但我希望就係幫到他在他人生當中找到他自己。最主要 passion 的地方，亦都係你想幫助他在他人生過得更加有意義。